60秒同大家講講第14課考核重點。嗱，呢一課咧，首先要學嘅嘢就係 growth 啦，就係生長啦。講緊咧就係一啲 irreversible change 不可逆轉嘅轉變 of size 體積同埋 dry mass 光質量嘅。咁多數考試咧就會叫你度以下嘅東西啦 ，size 體積啦 ，fresh mass、dry mass 即係 so called 叫鮮質量同乾質量。記住佢哋嘅好處同唔好處，邊個準確邊個唔準確，咁就 OK 嘅啦。第二個就係 development， 就係講發育啦。嗱，發育咧就係講緊一個 complexity 複雜性上嘅東西嘅，多數就會用到 differentiation 分化過程啦。如果係講生長嘅話咧，記住啦。就係 division 就係分裂啦，咁亦都會考到呢一啲嘅 seed germination 種子萌發啦、種子嘅結構啦，同埋佢裏面嘅功能，例如係子葉 cotyledon 啦、噴苗啊、胚芽 radicle 胚根咁樣㗎。OK， 咁當然啦，仲會講到就係話頭先講到話啦，我哋植物咧當然佢都會有一啲嘅發育啦，同埋唔同嘅區域嘅。咁譬如我哋有學過一啲叫做 meristem 啦、分身組織啦，或者叫我哋喺頂端或者旁邊都有啦。咁仲有嗰啲咩叫 elongation 啊、延長區啊、differentiation 啊、分化區咁樣，都係大家考試咧一定要記得嘢嚟㗎。最尾咧就講翻人體嘅部分啦。嗱，我哋身體咧唔同地方有唔同嘅生長速度啊。咁基本上，譬如講話青春期嘅時候咧，就係 sex organ 嘅性器官啦，同埋女仔咧係成熟嘅男仔先㗎。咁而家咧，你大概用咗1分鐘嘅時間聽一次咧第14課嘅考核重點啦。我係凡高，我哋下集再會，拜。